喺呢個故宮裏邊咧，我都好建議大家即係玩壽山石嚟講咧，呢本書咧真係要買嘅，因為你就唔需要，你就算去北京你都睇唔到咁多，去故宮睇唔到咁多嘅嘢，因為佢都係經常即係有好多嘢冇擺出嚟啊。咁裏邊咧有好多宮廷嘅嘢，嗱好似呢個都係楊玉璇啦，佢係玉璇又用咗隸書嘅一個款啦。咁啊，你睇下佢當時又係方方正正嘅，啊，好平滑。係啦，佢好四正，佢就唔會話呢一件似唔似我呢件？我一揭就揭到呢件。哦，似啊，有嗰種嘅形態同感覺。係啊，其實我哋講話羽感啦，或者叫做刀感啦，其實都係即係睇落去咧，都係一個攻守嘅刻出嚟嘅。咁啊，通常咧，佢清早期咧，佢設嘅方其實呢件都係田黃嚟㗎，即係俾大家睇一睇啊！你見到呢件其實咧，呢一件都係田黃嚟嘅。佢切咗落去邊咧，大部分即係可以講話90%啦，都係會白色嘅。哦。所以其實佢嗰個心咧都有唔同嘅，因為佢分佈顏色唔平，即係唔同啦。咁所以有啲就係會變咗白，有啲就會比較慘啲嘅感覺。係。係。我哋唔講橙色，我哋講黃。黃色我知，黃色係黃色，係。即係你見到宮廷嘅印章咧，佢呢度顯示出嚟咧，都係好方方正正嘅。咁其實咧睇得多咧，自己嗰個鑑賞能力咧係咪就會高啲？因為始終即係喺我哋日常生活都未必可以睇咁多。其實你睇得多，仲要你睇下喺邊度睇。如果你睇得多，我都係去地攤睇嘅貨咧，咁你嘅眼光你就吸收嗰個功力。即係你，如果你係跟張三豐學太極，你梗係肯定高手啦。如果你跟我學太極咁啊，梗係也有啦。梗係一定係學田黃嘅，係啦，所以要揾啱人咯。係，不過如果我睇書咁樣，因為始終自己平時即係冇辦法可以好似嚟到阿余生嘅寶號咁樣睇咁多靚嘢啦。咁我睇書其實都會唔會可以豐富到自己少少？有嘅。其實真係揀書咧，都好重要嘅。即係呢件即係呢個係如果係。即係對壽山石成個歷史文化有興趣啊，中意睇舊嘢嗰啲，即係呢個就必定要買嚟睇嘅呢個。即係我哋就算你話我哋去旅行去故宮入去故宮，我哋都睇唔到咁多嘢。咁其實如果你話即係其實而家去學咧，基本上咧我哋都要即係從書本開始咯。我哋嘅好多知識咧，尤其是我當時84年嗰陣時，即係都係一張白紙嘅對壽山石，咁都係從嗰陣時有本叫做《壽山石志》。係啊，嗰陣時咧係啊，就方中圭寫嘅，咁就我哋就睇嗰本書就開始學壽山石嘅品種，咁啊亦都係知道裏邊壽山石一啲歷史啦，甚至乎裏邊即係介紹到楊玉璇啊、周尚君啊嗰啲都係壽山石嘅鼻祖嚟嘅，咁一路介紹落嚟，林元珠啊、林清興啊，近代嘅即係郭公深啊、郭成興啊嗰啲一路介紹咗落嚟都有嘅。